突然間想拍一條片咯，因為我自己有啲朋友已經開始出現一啲慢性病。我哋而家大概都係40歲咯，30零40歲咯。我啱啱到40，開始發覺係身體嘅機能係開始下降，我覺得係。咁所以嚟講嘅話，其實我哋已經係好好保養。當然，我發現呢個朋友有問題嘅時候，佢自己已經好早期嗰陣時嚟講，佢覺得佢自己有糖尿或者係血糖升高，所以導致到佢自己去到一啲身體出現問題嘅時候，佢先去即係瞓唔着咁樣先去再醫院去檢查。其實我一直都同佢講話，去醫院測下血糖。其實我自己對呢個問題嚟講嘅話咧，之前係已經一直都有留意嘅。喺上年嘅時候嘅話咧，其實我已經有去買一啲動態嘅血糖儀去測我自己嘅血糖嘅，因為我自己都比較肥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會出現好容易，我自己都覺得好容易會出現呢啲咁嘅狀況，所以去測。咁啊好彩啦，當時嚟講嘅話，我係測咗一段時間啦，就我個血糖咧都係正常嘅。咁唔擔保我自己後邊係會有高血壓或者係有糖尿病，因為我始終都係肥，所以我喺今年嚟講嘅話咧，我係開始咗一個8+16嘅一個減肥嘅方法嘅。到而家嚟講唔算話好成功，起碼我喺呢一個月嚟講嘅話，我已經係去減咗10斤先啦。咁一個好嘅開始，因為我自己嘅基數真係好高，去到100公斤嘅係，咁所以減5公斤唔算係乜嘢嘢。我會繼續去嘗試落去嘅，當然中間會有斷嘅時候，但係我都會繼續去堅持翻落去咯。即係譬如好似我琴日咁樣嘅話，我生日就會有啲同我老婆出去聚會食嘢咁樣，會導致到可能會食蛋糕會食到夜咗。但係我去到今日嚟講嘅話，我都會堅持翻去到早上。其實我就係唔食早餐咯。因為好多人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嘅話，就係只要係按照翻呢個時間段就 OK。咁我自己我覺得就係我唔食早餐 OK，咁就係我習慣得到落到嚟就冇問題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我亦都開始去留意翻我自己身體嘅狀況啦。之前嚟講，有時我自己一個玩 AI 嘅人啦，去做圖啊、做動畫啊呢啲都會用到嘅。咁我到今日嚟講嘅話咧，突然間諗起，試下用個 AI 去測一下。我發現查實呢個係我嘅素顏狀態比較腫，然之後嘅話咧，黑圈查實係比較深。依家打得一啲自然光打到落嚟嘅話，可能冇咁犀利，但係平時早上嚟講嘅話咧，我黑圈係好深嘅。咁所以嚟講嘅話，我突然間我想可唔可以試下睇下咪問下 AI 係咪我腎出問題？因為可能喺指標上邊嚟講，可能見唔到任何嘅嘢嘅。咁我同佢講，你係一個中醫嘅角度去幫我去做一個咁樣嘅檢測，問下我黑眼圈係咪因為腎唔好、腎虛？你好似我哋廣東咁講就係腎虛仔咁樣，係咪因為腎虛所以導致呢樣嘢？因為近幾年嚟啦，查實我夜晚嚟講已經都係要去廁所㗎啦，去一次咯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會唔會係因為腎唔好啦，所以出現個問題？咁但係對 AI 嚟講嘅話，佢都好精確，佢真係可以去問我每一項嘅問題。佢唔會話一開波就話你就係因為黑眼圈所以隻球唔好。佢會問我係唔係你嘅鼻炎問題，或者係其他你會唔會早上有唔夠瞓嘅時候，然之後會唔會即係大便係點樣？你夜晚會唔會有鼻鼾？鼻鼾係點樣？問一問屋企人。佢會有各種各項嘅數據去同我去排查咯。咁然之後嘅話，俾晒相對嘅對比項上去之後嘅話咧，就佢幫我去驗證呢個問題。原來最後我發現係我睡眠質量唔好。實我一直都覺得我自己嘅睡眠質量係非常之好嘅，係因為我每日準時係12點就瞓覺㗎啦。咁第二日早上7點鐘起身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我一直都會覺得我自己嘅睡眠質量係保持得好好嘅。兼且係因為我睡眠充足咗啦，所以我平時我諗嘅思維嘅嘢同埋我做起身嘅嘢，我先會有咁嘅動力去做。咁後邊嚟講嘅話咧，到佢問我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唔係喎，原來我每日查實我早上都仲係好唔夠嘅，感覺唔夠嘅係。
之後仲會眼瞓嘅，唔係嗰種話啱啱起身醒嗰種感覺，係嗰種我起咗身刷完牙洗完面，而家唔食嘢啦，到我開車嘅時候我就會瞌眼瞓嘅，係真係仲會有咁嘅感覺嘅。但係我當時我只可以講，我就話以為係可能真係嗰一晚半晚瞓得唔好，所以導致係咁樣樣。咁但係到實際嚟講嘅話，佢同我講翻就係你係因為你個鼻出現問題。OK， 咁我查實我明白咗啦，原來係即係我個黑眼圈係我唔夠瞓，原來係我個鼻出現問題，鼻炎係我長期嘅問題嚟㗎。但係我一直都冇解決呢樣嘢，我就係有時嘅話會去澳門去買啲藥去治療一下咁樣樣。咁所以導致我嚟講嘅話咧，會忽略咗呢樣嘢，我會覺得好少問題呢個。後邊嚟講，佢同我排查咗之後，先發現鼻炎係會導致到我夜晚係瞓唔好嘅。當然，我以為我肥嘅，當然係有咁嘅因素，應該係啦。咁但係佢排查嚟講嘅話，佢就我覺得係鼻炎會導致我夜晚瞓得唔好嘅問題。咁我後邊先發現，原來我瞓嘅鐘數唔代表我瞓得好唔好，所以後邊嚟講嘅話，我會去做一項嗰個眼耳口鼻唔係嗰個鼻喉科嘅一個檢查，睇下醫生可唔可以幫到我呢個問題。所以一步步去解決呢樣嘢咯，包括我鼻鼾嘅事情啦，即係先解決鼻炎，然之後解決鼻鼾，然之後再去睇下我睡眠嘅質量會唔會改變，再睇一睇我平時嘅狀態會唔會更加好。會再睇翻我眼圈可唔可以恢復翻好啲咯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樣嘢係講明有時係各位係你未必真係會好了解你自己。有時可能一樣嘢就係多啲去睇一唔同角度嘅嘢，可能會認證得到你其他嘅問題出現。我好慶幸我自己到依家嚟講嘅話冇咩真係其他咩高血壓、糖尿病嘅慢性病出現，我都有。我我尿酸高，我都會腳痛。但係近幾年嚟講，我反而肥咗嘅時候，我可能仲會少啲。當然我盡量都會控糖。我對糖呢樣嘢即係食得糖多嘅時候咧，就會腳痛嘅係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各位就係睇呢個視頻嚟睇得完嘅話，就多啲去了解一下自己嘅身體，問下 AI，即係問下啲免費嘅嘢，去了解一下自己嘅身體，再去醫院嘅機構或者係其他嘅中醫館去調理翻一個身體咯。係有感而發啦。今日大概係諗到咁多，我都希望各位可以健健康康，可以平平安安，咁就可以舒舒服服咁自己想做自己中意嘅嘢。今日講嘅咁多，多謝晒。